歡迎翻到嚟蘇百次元。相信有玩開 Pokemon 卡嘅朋友都知道啦，由忍者飛船呢一彈開始咧，就已經冇咗原傷呢樣嘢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嘅配率咧其實係非常之參差嘅。所以今次轉戰呢個策略，所以我哋今次淨係開一盒睇下究竟我哋抽到啲咩呢？事不宜遲，立即開始。我哋立即開箱先。條封條開得咁順咧，一定係堅嘢。我哋今次嘅目標係隱蛙，睇下今次呢個配率有冇機會抽到隱蛙啦，真係唔知道。咁我哋今次咧開嘅方法爽啲，我哋咁樣咧剪開佢，但係剪嘅時候咧要好小心。如果唔係咧，剪親啲卡咧就大鑊噶啦。我哋立即嚟睇下抽到啲咩先。OK， 第一張、第二張、三張。呢個 EXRR 卡啊，不過應該唔係好值錢，唔緊要，擺住喺側邊先。呢張，有我哋嘅隱蛙嘅 BB 版啊，我哋嘅蛹。OK， 中第一張 AR 卡，以示尊重啊！我哋嘅慣例都係要入咗袋先嘅，哇，有啲難處理。得得，好，繼續。有好多咧，我都唔知叫咩名，因為我係一個 Pokemon 新手啊，我淨係識比加超啊、噴火龍啊、超夢夢啊。呢張應該係打 deck 有用嘅料嚟嘅，咁我哋擺埋一邊先。呢個又係唔知，又係唔知。呢張女角有冇用咧？有冇價值咧？唔係好知啊。擺住功能卡嗰邊先啦。OK， 都係一啲。呢個係6尾啊，9尾啊。OK， 想要梗鬼喎，唔係呢個喎。繼續。哇，俾咗張 AR 嚟都好啊。而家呢個情況好似麻麻地喎。雖然揸住咁多卡喺手。哇！個速度好似要快少少。喂，我隻隱蛙幾時先有啊？半盒啦喎，唔係咁都冇啊嘛？出咗張 AR 啫喎，不是吧？第二張 RR， 不過呢個係咪大風針啊？大針風啊？都係冇乜意思啊！第二張嘅呢張卡出咗嚟啦。OK， 隱蛙嘅呢個普卡啊，冇乜特別。哇！呢個配率有啲曳喎，半盒啦噃，得一張 AR 卡，第二張 AR 卡，呢張我都抽過，喊出嚟。不過都係以示尊重啦，Pokemon 卡就冇咁容易抽得中嘢嘅，以示尊重，都將你入袋啦。好，繼續。
引蛙 RR 出嚟啦！引蛙嘅 RR 會唔會抽到 SAR 咧？呢盒哇，終於都有翻啲睇頭啊！即刻入袋先。即係如果一啲特別少少嘅卡咧，入完呢個膠嘅套咧，我會入埋呢個 top loader， 入埋落去。得啦！引蛙 RR 啊 ，OK， 好過冇，繼續呢個偏足大嘴福啊，大口福啊 ，OK， 又一張，咁就完咗半盒啦，朋友們，係咪有啲離譜？咁就完咗半盒啦，我哋有咩收穫啊？我哋得一張引蛙，仲有2張 AR， 一張引蛙，好，開埋後半盒。後半盒咧，我哋就唔敢開啦，我哋就一包包開啦。來吧，手撕卡包嘅快樂。OK， 引蛙基本。我嘅 SR 唔係用咗落呢張度啊嘛？呢張係咩嚟㗎？呢張係能量牌啊，定係技能牌嚟㗎？咁就用咗落去啦。呢張 SR，SR。但係我哋應該會有機會爆配有 SAR 嘅，我哋。真係，嘥咗，嘥晒。OK， 下一包，繼續去。手撕卡包，手撕卡包嘅快樂。哇！喂，有女角色喎，呢張卡值唔值少少錢啊？後邊呢張咩嚟㗎？後邊呢張可以唔理佢啦。喂，呢張卡會唔會值少少錢啊？陣間上 PSA 個網抄一抄先，都入一入落去啦。女角嘅話係咪？都入一入啦，以示尊重翻，係咪？同我哋嘅引蛙都擺埋一齊先。OK， 繼續去。唔好俾佢停，繼續。OK， 呢張能量 OK， 普通卡，好，唔好俾佢停，繼續開。有冇啲特別嘢咧？有冇咧？有冇啊？係冇嘅，緊要。莫非頭先嗰張女角就已經係我哋嘅本命？我哋係得返咁多，應該唔會嘅。繼續。OK， 呢張都應該普通嘢嚟㗎，呢張。好，繼續。繼續去。得，大隻牛變化之書 ，OK。下包，手撕卡包啊 ，OK。繼續，有冇咧？冇啊！下一包。一張 AR 啦，後面嗰張狗尾，哇！呢張 AR 都一般嘅，都唔係好靚，即係構圖 OK 嘅，幾靚嘅，但係佢唔係啲咩值錢嘅嘢咯。
擺落去啦，繼續，唔好將啲 quota 用晒落去呢啲 AR 卡度好唔好啊？你張人蛙好啊！呢張 RR 係唔值錢嘅應該，不過既然佢係咁樣，我哋都係唔好浪費我哋張卡套。繼續下一包，會有 box pad 咧，我哋睇個樣都冇啦，不過唔緊要。咦？普通嘢，都係普通嘢。繼續去啊！將普通嘢，會唔會係咧？唔係啊，能量啊。OK， 哇！拉屎3包，拉屎4包咯喎，點算咧？我哋係咪就咁收場啊？我哋嘅隱蛙就咁完結啦，最後呢4包唔好劣啊！繼續，係冇嘅，係咪呢包咧？係呢包啦啩？係呢包啦啩？嚟咯喎！見唔見條邊啊？牛啊，唔係啊，獅子啊！點解啊？哎呀，又係一張 Who cares 嘅卡，最後2包啦，可唔可以俾啲好嘢啊？最後2包啦，冇啦，我哋撞到個 cam，唔好意思啊，大家。繼續。工具卡，拉屎1包，大家集氣啊，好唔好啊？集一集氣啊，唔該。最後1包啦，手撕卡包，好嘅，1、2、3，冇啦！今日嘅隱蛙呢個忍者飛船嘅開箱就咁完結咗啦。我哋得到一大沓咁樣嘅好卡啦。不過咧，唔知大家有冇打 deck 咧？如果有打 deck，你又需要呢啲料咧，你可以喺下邊留言話需要邊張喎。如果我識揾到出嚟咧，我可以送俾大家。咁今集咧，我哋得出嘅結論咧，就係嗱呢啲咁嘅 EX 卡唔好計啦，好嘛？啲 EX 卡都唔係啲咩 EX 卡。咁就我哋最後得出嚟嘅就係呢3張 AR， 再加1張 SR 嘅工具卡。然後再加呢2張，咁呢2張我諗我都要照 keep 㗎啦，如果唔係真係冇嘢好要。咁剩低嘅呢3張 AR 同埋呢張 SR 咧，我就會送俾我哋嘅觀眾。只要你喺下邊留言點解你中意 Pokemon， 同埋你最中意咩角色 ，like 咗呢條片 ，subscribe 我哋 channel， 咁咧你就有機會被抽中啦。下次就會係我哋呢個比卡超嘅 ETB， 仲有啊，今次加碼有呢個 SV4A， 我哋睇下抽唔抽到噴火龍啦，好嘛，各位兄弟姊妹們，如果你想睇到更加多我嘅開箱片咧，大家就請多多支持小弟啦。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